咁咧關於自學方面咧，其實咧我就有本書想推介俾大家嘅。咁呢一本書咧就叫，仲有大概半個鐘啦，咁我就要測驗啦。上盼膠內隻攝蝦，各位我啱啱考完啦，好緊張啊，超難啊！佢係每一課都問，佢唔係抽問。大家好啊，我係桃毛啊！我今日咧就想分享一下咧，我最近去咗學泰文嘅心路歷程。咁我都要講下我究竟點解要學泰文啦，同埋點解咁偏門嘅嘢都走去學呢？咁事緣一開始咧，就當然係因為睇咗一套泰劇啦，跟住然後就沉溺咗啦喺 Flame Becky 嗰度啦。睇完之後咧就落咗坑啦，咁咪想了解多啲睇佢哋啲嘢咯，但係全部嘢都係泰文㗎嘛。咁其實我之前咧好似係未試過中意泰國嘅人咁樣啦，咁然後我又覺得其實泰文都唔係好好聽啫咁樣，因為咧如果你見親嗰啲蛇仔字，成日都會覺得係關於神佛嘅嘢咁樣啦，咁我又即係將佢哋畫上等號，我就覺得有啲驚啊咁樣，咁所以我就好少接觸泰文呢一樣嘢，但係因為佢哋兩個咧，我真係改觀咗呢一樣嘢，真係實在太神奇啦！呢一個心路歷程，因為佢哋兩個啦，我就開始好想了解佢哋講啲乜嘢啦，即係大家都知道啦，如果當你好中意嗰樣嘢嘅時候，你就會不斷咁樣睇佢啲片。咁但係好少有中文翻譯，因為我唔知，因為嗰陣時有 B 站嗰啲嘢，咁我都好少睇，我通常都會睇 YouTube 啊，或者可能係佢 post 出嚟嗰啲咁樣。咁呢個時候我就的起心肝話，不如學少少聽下佢哋講咩啦。咁呢一個係我最初步嘅目標嚟嘅。你一開頭都唔會想去學校嗰度讀噶嘛，即係未去到呢個咁的起心肝嘅地步啦，咁就自學啦。咁其實我自學咧都學咗一段時間啦。今次會報一個 course 嚟讀，係因為我覺得都係時候的起心肝，正正經經咁樣去學泰文啦。因為我已經覺得自己其實都真係有興趣嘅喎，真係都想了解多啲學落去嘅喎。咁所以就諗住有系統咁樣去學泰文，同埋我覺得咧自學同埋返學又好啦，去 online course 都好啦。我自己幾中意去嗰種互動，返學咧有同學仔一齊交流啦，或者係互相切磋咧，咁你會學得快啲嘅呢一種互動，同埋返學咧係有一種急切性，係要逼你去背啊，或者學識一樣嘢。而自學咧其實自己都有少少規律，即係我自己會定時定候啊，我會去揾啲嘢學，揾啲嘢聽下，揾啲嘢背下咁樣。但係其實嗰個急切性係我今日唔得閒，我今日背咪唔溫咯咁樣。返學唔同嘛，返學就係你下個禮拜就要上堂啦，咁佢會問翻你上個禮拜啲嘢，你唔識答，咁即係你俾咗錢，跟住然後你就覺得好似浪費咗金錢，即係冇去盡嗰個責任，有少少係逼我去讀書嗰種感覺。咁我覺得呢種方法對於我嚟講係幾 work 嘅。呢一個新嘅泰文班呢，就係一個星期上2堂啦，每堂就上個半鐘啦，總共有10堂，咁每一班裡面呢，最多得5個同學，咁我覺得呢一個 size 嘅 course 係最好嘅，同埋佢個時間最好就係啱啱夾到我放工啊、夜晚進修嘅時間，因為之前都好想揾一啲 course 讀，但係個時間就夾得唔啱咯。咁每一堂咧都好努力咁樣上嘅，咁就學咗好多嘢啦。咁又要放學又要做功課啦。咁雖然啲功課又唔係好多，又唔係好難，咁但係其實都好開心有功課做，原因就係加強翻你翻完學嗰種記憶。วันนี้วันหยุดแล้วก็กิน麥當勞เพราะว่ามีอาหารพิเศษขนมปังช็อกโกแลต วันนี้ไม่กินผลไม้เมื่อวานกินส้มกับหนึ่งนกถุงเท้า12ค่ะ12คู่ค่ะ。其實咧，我覺得我自己自學咧都算係咁噶啦，因為咧我咁啱就依家讀緊 Level 1啦，咁我覺得大部分學嘅嘢咧，我都有一個初步嘅認識嘅，我唔敢講我自己好叻啦，起碼我喺 Level 1嘅時候記啲生字咧就唔使記得超辛苦，但係我都好開心係因為Level 1老師真係教得好好啦，跟住然後咧有情緒價值滿滿啦，佢逼我去開口講，我覺得呢一樣嘢係
返學嚟講係最重要，即係得老師講冇你講咧，其實你同聽嗰啲預錄嗰啲課程咧差唔多。咁其實我覺得咁樣係對自己嘅幫助唔大。如果我真係買嗰啲預錄 course，咁我不如上網睇 YouTube。咁講點樣分享之前，我其實都講下我學咗泰文之後嘅轉變啦。咁因為咧我學泰文之前咧我都好細個嘅時候都有學過日文嘅。咁點解我要學日文咧？因為其實好似潮流所趨咁樣，即係每一個人都好似要識日文咁樣啦。咁加上以前又中意睇動漫啦，跟住然後好多日本劇啦，跟住然後覺得佢哋講嘢好斯文啦，跟住好中意日本呢一個地方啦。咁你就會不知不覺就好想去學佢哋嘅語言啦。咁然後你就會覺得佢哋講嗰啲 des 呢嗰啲咁樣咧，即係好好聽，即係佢講嘢好圓滑，好舒服。廣東話同韓文咧，我就覺得係有少少倔嘅。即係佢即使講啲嘢唔粗魯，但係個感覺上都好似冇乜禮貌，同埋有啲粗魯咁樣。咁而泰文呢，我本身就覺得佢哋講得好快，但係原來聽落呢，當你識聽嘅時候，當你聽落嘅時候呢，其實呢，佢哋有少少好似日文 feel 咁樣，即係識幾舒服幾得意。例如啦啦啲啦啦讚落來帶米卡咁樣，即係哇嗰種感覺係哇好舒服啊！即係咁，所以我開始越嚟越中意泰文，然後開始對佢嘅感覺就開始轉變咗，開始越嚟越產生濃厚嘅興趣啦。所以咧，我就喺呢一度咧分享一下我嘅自學。我唔敢講好叻啊！我嘅自學手法係啲乜嘢？嗱，不過我想講咧，我學泰文咧係有少少亂咁嚟啲次序，即係譬如可能一時又學下聽，但係見到阿 Becky 寫啲嘢又好想睇，又不如又去學下字啦嗰啲咁樣嘅。我無定向咁樣又學聽又學寫又學講咁樣樣嘅，我就同大家做一個少少嘅分享啦。咁咧關於自學方面咧，其實咧我就有本書想推介俾大家嘅。咁呢一本書咧就叫《12週學好泰語》，12週學泰語咁。咁雖然佢就話12週就學到泰語啦，但係其實12週咧係學唔識泰語嘅。咁一開頭咧我就喺圖書館嗰度發掘咗佢先嘅。咁我喺圖書館都借過不同類型嘅泰文書、學習書去睇啦。但係其實咧，我覺得最好咧係呢一本。呢一本咧仲係香港人寫嘅。咁於是乎我就覺得唔好係咁續借人哋5個星期啦，不如自己買一本，仲可以自己 take notes 寫嘢啦咁樣。咁我就去書局嗰度睇，咁但係書局咧就永遠都揾唔到。咁後來我就喺個賣二手嘢嘅網站嗰度就見到佢賣一本書，仲要全新咁樣啦。咁我就將佢買咗翻嚟，但係好唔開心，呢一本書咧係老翻，佢咗我。即係我買嘅時候以為佢係正版，又話呢樣嗰樣送咁樣，咁但係佢咧又唔肯面交嘅，佢就快遞寄過嚟，咁寄到嚟之後我就發覺佢係假嘅，因為咧如果真嗰本咧佢係有顏色嘅。因為咧，如果佢有顏色嗰啲咧，佢會教你點樣分嗰啲高低音啊，邊一度為之一句啊，邊一度為之主語啊咁樣啦。例如咧，好似呢啲練習咁咧，其實咧佢本身係有顏色嘅，咁你就會容易分到邊啲咧係聲調啦，邊一啲係佢啲字啦，點樣分隔啦咁樣。咁所以咧，再買嘅時候一睇全部黑白色，我都唔識分邊個打邊個喎。我就覺得都冇辦法啦，咁都買咗啦咁樣。咁如果大家咧即係將來有興趣咧，就記得可以留意下呢本書啦。然後買嘅時候一定要買正版，即係不支持老花啦嚇咁。咁啊 anyway 都繼續學住先啦。呢本書咧其實佢一開頭咧係有幾樣嘢教嘅，佢會教咧即係嗰啲音調啦，嗰啲唔通嗰啲嗰啲咧咁樣啦。第二咧佢會咧將一啲字咧分類，令到你容易啲記。佢嗰種記法咧有啲似日文嗰種50音啊，即係啊 e u e o， 其實佢都有嘅。嗱，好似呢一個字咧，佢泰文嘅第一個字母啦，歌啦，歌界啦，歌啦，佢嗰個背法咧就係因為咧泰文咧除咗一個字母之外咧，佢仲有古怪符號喺上下左右側邊咁樣包圍住嗰個字母噶嘛。咁嗰啲字母咧都係唔同讀法，例如啊 e u e o 咁樣啦，即係通常都係呢幾個發音。你第一個字係歌字啦，歌啊就係加啦，加 gi gu
嘅歌咁樣啦。咁咧其實呢個背法咧令到我勁容易記得咧泰文字係點樣讀啦。咁另外咧其實佢咧仲會有一啲生字啦，每一課佢會教你嗰個高低音啦。咁然後咧佢仲會有一啲句子啦，你試下讀或者試下寫出嚟啦，或者試下分出嚟係點樣為之一句啊。咁呢一個咧由淺入深咧，我覺得講得幾好。呢一個咧我係會推介俾大家。我自學嘅時候咧有睇開 podcast 同埋 YouTube 啦，咁我有2個推介俾大家去學泰文嘅。第一個咧就係超強系列啦，咁佢最主要就係教你點樣去容易去記嗰啲泰文嘅字母啦，最初階嗰啲啦。咁你話好難深嗰啲黐埋一齊嗰啲，咁就在後話啦。但係起碼你記得四十幾音先啦，我都唔記得咗幾多音啦咁樣。另外咧就係 podcast 咧，我自己都好喜歡聽，有一個老師咧叫做 Banana Thai 啦，因為咧佢講得好慢啦，然後佢解釋得好清楚啦，跟住然後佢講嘅嘢好日常生活好容易明白啦。咁我覺得重複咁樣聽好多次嘅話咧，你係會入到腦，同埋你會喺當中學到好多句子。咁另外當然就係你哋平時如果睇開泰文嘢，咁 IG 就會派出嚟㗎啦。咁有時有啲街頭訪問啊，有時有啲好簡單，譬如教你去點樣點餐啊。依家我去到餐廳會叫啲乜嘢啊？因為佢久唔久碌下佢又會走出嚟。咁如果你每一日咧記1-2個生字咧，基本上咧其實學下我諗就有100個生字㗎啦。咁另外咧我自己咧點樣去記嗰啲泰文嘅符號咧？咁我自己咧就會分類啦，即係其實我都做咗好多 notes 㗎。首先我會將嗰啲好似樣嗰啲擺埋一齊啦，咁嗰個咧就叫一個 family 啦。跟住咧呢一啲咧好似樣咧，我又會叫佢一個 family 啦。咁呢啲個樣好似老鼠就叫鼠鼠家族啦。咁同埋有一啲咧就係佢個樣咧好似一隻馬嘅，佢就係馬家族。咁咧其實咧我都睇翻自己咧咁樣用呢個方法背咧好好嘅。唔似得坊間咁樣順住次序背咯，就變咗做用一啲相同樣嘅嘢嚟背咯。咁我都發覺自己咧即係都好勁啊！你睇下哇，做晒功課咁樣，即係就係因為時間嗰啲咧其實時間咧我自己都揾到一個特別嘅方法記咧，令到好容易記。咁因為咧通常咧出面教嗰啲咧都係會死記啦，或者係我唔知佢哋點樣教，但係我覺得佢哋個記法就係直接咁樣背好難記。但係其實咧一個時間裡面咧有分早晚㗎嘛，凌晨同埋晏晝同埋夜晚。其實佢哋每一 part 咧都有一個故事，點解佢會用呢一個讀法？咁我覺得如果你理解咗佢背後嘅意思之後，你再去背咧，咁呢一個係事半功倍嘅方法嚟嘅。咁雖然咧呢一本即係頭先講嗰本12則泰語係幾好啦，但係其實咧喺拼寫方面我係完全唔識，我就係識得讀嗰啲字啦。咁但係咧其實佢有好多古怪組合，我係到依家都唔識讀啦，同埋佢外來語我都係唔知道係點樣搞法啦。咁呢啲就有待將來咧再學得高階啲嘅時候，咁就去係啦，要老師教啦。咁呢一個我都覺得自學係真係搞唔掂。即係除咗係睇 YouTube 啦、podcast 啦，咁平時咧如果我就會將一啲我自己想記得或者我唔記得咧嘅時候嘅生字咧，我就會抄喺個 notes 嗰度啦。咁雖然就我課自己睇啦，即係容易啲、簡單啲啦。咁但係有啲人可以整理成一本筆記啊，或者可能佢哋有一個 app 咧，可以點樣 take 個 note 啊，等佢容易啲。咁其實咧每一日咧都即係唔係每一日嘅，都唔好講到自己咁勤力。即係如果得閒嘅時候咧，就順住字序睇一次咯。咁其實睇下咧，有一啲你已經熟咗識咗咧，咁你就可以 delete 咗佢啦。咁然後咧，你又會加啲新嘅落去啦。咁除咗自學之外咧，我有個朋友仔佢都好好啦，佢就因為知道我喜歡學泰文啦，佢就送咗一本書俾我，咁多謝佢。咁雖然呢本書咧我未打開真係咁樣學過啦，但係咧我曾經見過佢嘅課程裏面咧都好多有用嘅嘢，例如呢一啲 copy book 啦，
咁跟住呢，仲有地鐵嘅路線圖啦，咁令到你知道呢個地鐵啦，仲有譬如佢仲有啲模擬嘅 menu 啦，你點樣去點餐啦。好多謝我呢位朋友呢，佢送俾我，咁即係我依家呢，就全力專注咗呢一個老師個課程先啦，咁然後將來呢，我就會再拎出嚟睇下我自己識幾多，當係一個 test 咁樣啦。咁啊多謝晒佢。上個月呢，就開始上呢個 online course 啦，咁就終於呢，今個月就終於上完10堂啦。咁嚟緊呢就會有測驗啦，咁呢一個係超緊張嘅，因為其實呢，你睇住本書係識，唔代表佢可能冚埋本書問你嘅時候識，因為呢10堂裏面呢，實在太多嘢要記啦，因為實在太多內容啦，啲內容實在太豐富啦，例如我點樣點啲麵啊，粗麵、幼麵、船麵啊，跟住媽媽麵啊，跟住然後我點樣去 order 一碗麵啊，我要米粉，跟住要咩湯底，跟住要咩餸，跟住但係唔好加啲乜嘢。呢一句嘢成句究竟係點樣講呢？我依家想去買件衫，有冇呢個 size 啊？有冇呢隻顏色啊？着落去有啲緊緊地喎，有冇件大啲㗎？咁究竟呢啲點講呢？都要考試嘅，係呢個測驗考試嘅內容嚟嘅，我都有啲緊張擔心。咁呢，我今日就會努力啲去温書㗎啦，希望温得幾多得幾多啦。咁我相信我都有機會會合格嘅，大家拭目以待啦。A few moments later，話依家好緊張啊！我啱啱翻到屋企啦，咁就整頓好啦，咁就依家坐喺度啦。原因係今日呢，就因為上晒10堂啦，就有一個小測驗。咁個測驗呢，就係要同老師傾偈咁樣啦，跟住我冇咗信心啦，我覺得自己温書温得唔係好熟啦，好驚佢係咁問我嘢啊，超驚啊！我希望佢淨係問我你叫咩名就算啦，其他唔好再問啦，唔好問我今日着咩衫啊，點樣叫一碗麵食啊，嗰啲我都唔知自己可唔可以講得到。仲有大概半個鐘啦，咁我就要測驗啦。咁測完驗之後就再同大家傾下偈啦。斷訂 marker ขอบคุณค่ะไม่เป็นไรค่ะ2,970 ค่ะชื่อเล่นโทโมค่ะฉันชอบอาหารไทยมากค่ะที่4แยกแล้วสายแล้วก็ที่4แยกตรงไปแล้วก็ที่3แยกแล้วขวาแล้วก็ตรงไปจอดที่นี่ค่ะ ก๋วยเตี๋ยวชามละ50 บาทค่ะรถไฟฟ้าสายสีเขียวอ่อนผ่านสถานีนานาค่ะ See you next time เจอกันใหม่นะคะสวัสดีค่ะ各位，我啱啱考完啊，好緊張啊，超難啊！佢係每一課都問，佢唔係抽問，佢係我覺得最難係咩呢？係我係冇溫習嘅嘢，就係佢係問嗰5聲啊，其中1聲啊，哇！救命啊！呢一個真係搞唔掂。但係其他嚟講呢，我覺得還可以嘅，都算佢問到我答到啦，我自己覺得。不過有少少可以再完美啲啦，答得咁整體嚟講呢，我覺得都尚算滿意，因為頭先佢俾個分數我睇嘅時候呢，係我唔知佢點計啦，佢 over 咗個 score 啦，即係100分滿分，我有102分咯，哇，好勁啊咁樣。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最不足嘅就係嗰5聲讀音咯，咁啊唔緊要啦，咁啊我哋 Level 2再見啦，係咯就係咁啦，多謝大家都陪住我呢一個學泰文嘅過程，我真係覺得好開心，又覺得好興奮，原來當有考試嘅時候個心情係唔同啲嘅，即係始終都覺得自學都需好，但係考試有督促咧，呢一啲先係即係逼到我真正咁樣記住所有嘅嘢，同埋我可以知道自己究竟乜嘢係好，乜嘢係唔好，即係知道自己不足，咁我就嚟緊就會再加倍努力啲喺嗰個位啦。係啊，多謝晒你哋啊！今日我哋講住咁多先啦，拜拜。咁我覺得講到最尾啦，其實咧學泰文咧 Level 1咧
讀日文都係永遠都係最多人。你越讀上去呢，就會越少人，因為佢越難啦。跟住啲人係持久唔到啦咁樣。能夠令到自己真係學上去嘅其中一個動力，就係你真係要好中意呢個語言，或者可能你真係好中意呢個文化。咁開頭我係因為追星，然後我接觸咗呢一樣嘢，但係依家到咗後期啦，已經過咗一段時間啦，我已經原來我學泰文嘅目的未必係真係完完全全為咗 feedbacky， 因為你追星呢，你永遠都未必係去到咁極致嘅，你都係會學下少少嘢。如果你真係要去到寫啊、文化去讀啊嘅時候呢，其實真係你要自己中意咗、愛上咗呢佢哋嘅文化啦、佢哋嘅語言啦，你先至會去用心咁樣去學習落去咯。所以大家加油啊！我哋如果你依家學緊泰文嘅，我哋一齊努力。因為最緊要咧，除咗學習之外咧，你要每一日都聽，因為冇人同你講泰文噶嘛。keep 住講 keep 住有啲泰文喺你嘅生活當中，你就唔會冷卻啦，你就會覺得你喺當中生活緊啦。只要你一唔講咧，你就冇噶啦，你就會重新嚟過。咁大家加油啦！如果大家將來有一啲乜嘢嘅一齊學泰文群組啊，加埋我入去一齊練習下啦，多謝你哋。如果中意呢條片，可以 Super Fans 請我飲杯咖啡，記得 CLSS 埋我啊！下條片見。